嗨，又係我啊！而家咧係4月份啦，已經我個花園咧已經係增添咗好多唔同嘅植物。今日咧又去咗個 garden 嗰度咧，就買咗一啲菜苗啊、果苗翻嚟啦。展示下我個戰利品先。呢盤咧就我今日買嘅呢個士多啤梨啊，不過呢個係白色嘅品種，白雪士多啤梨。我買咗一棵好靚嘅苗，嚇，好靚啊！呢個苗咧本身已經有花喺度噶啦，仲要咧有成6-7個花苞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就幫佢做個授粉嘅動作，等佢嘅結果。隔離嗰啲都係，仲有幾棵，其他嗰啲花都照咁樣做。攞支棉花棒咧撩下去，咁就扮蜜蜂咧同佢授粉。仲有下邊仲有一棵，好啦，搞掂。趁好天咧，我又更新一下我嘅花園嘅進度先。首先就係紅菜頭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生得好靚仔啊！而家天氣開始回暖咧，佢就越生越靚啊！嗰啲葉長出嚟啦。呢邊就係生菜啦，生菜係生得慢啲，但係呢排天氣比較溫暖呢，佢都好似越生越快啦。隔離呢個呢，就係薯仔，呢個薯仔苗我係今日買嘅。其實薯仔呢，就唔需要自己買苗嘅，如果買到一啲好嘅，即係一啲冇加嘢嘅薯仔呢，都可以等佢自己發芽呢，就掉入去種，係好簡單。但係唔知點解呢，我買嗰啲薯仔呢，係等勁耐都發唔到芽，成個薯仔呢，就係突咗少少出嚟呢，跟住變晒青色啦，都未有得種咯。所以我等唔到啦，咁我就直接去個 garden 度買咗呢個薯仔嘅品種。佢話佢係 excellent flavour， 咁我信佢啦。趁而家好天呢，我就直接埋喺呢度種呢，就唔理佢啦。然後隔離呢，呢個係向日葵啦。向日葵呢，我就有4棵移植咗去個大啲嘅花盆啦，等佢慢慢生長。呢棵係薰衣草嚟嘅，生得都好好喎。如果咧攞個手指呢，咁樣呢，摸下個葉，然後呢，再聞下呢，好香啊！嗰個薰衣草味。其他嘅香草都原來可以咁樣㗎，攞隻手指摸摸個葉呢，就有嗰個味㗎啦。今朝我聞過有百里香啦、鼠尾草啦、迷迭香啦，都係好香，超鍾意啊！然後隔離呢度呢，就超級多花，超多花，因為實在太靚啦。咁同埋呢，而家咁好天呢，唔好嘥咗個花園啊，淨係種菜呢，就冇咩顏色睇到啦，暫時。咁所以咧，忍唔住就買咗啲花翻嚟啊！等我介紹下啦。我揀呢幾個花咧嘅品種都係多年生嘅，咁只要可以好好照料佢咧，咁佢過咗個春天之後，下年嘅春天係會再開花。咁前面呢個顏色咁鮮豔嘅先啦，就係報春花。咁係每年春天咧就會盛開嘅一個植物嚟嘅。喺溫哥華都好多噶，同埋好容易種噶。我買咗幾隻色，將佢擺埋一齊，勁靚。然後後面呢一棵呢，就係天竺葵，買翻嚟嗰陣時好靚啊，但係呢，經過呢個大風啊摧殘之後呢，而家佢開始有少少好似霉霉地咁樣啊。我仲研究緊點樣去種佢啊。你隔離呢棵係勁靚喎，呢一棵呢，叫做花無近啊。佢個樣呢，有少少似菊花啊，又有少少似玫瑰，咁係一個好粗生嘅植物嚟嘅，同埋都好適合溫哥華嘅氣候種植嘅。咁我見黃色呢棵種得好靚呢，咁我今日就走去買多咗一棵，呢個色都勁靚，我擺埋喺度呢，陪住佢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呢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又係新買嘅，呢個係艾草啊，攞佢嚟浸腳咧係非常之好噶，可以咧去除一啲痛症啊，舒緩啲關節啊、腳痛咁樣。然後呢兩個就係頭先我講嘅
鼠尾草同埋 rosemary 啊，迷迭香啊，兩個都係非常香嘅香草。呢一個咧就係Chiefs 我唔識讀啊，呢個係細葱啊。我係由種子開始種嘅，咁係話非常粗生又好耐寒啊，又唔使點理佢，但係咧生得好似唔係好靚咯。但我就唔打算理佢，諗住等佢自己再生。如果咧呢一個咧攞嚟切碎佢咧，放喺啲西湯上面咧，係好香嘅。好，跟住咧呢邊咧就係等待種植嘅種植袋。而家就唔理佢住，我就攞嚟袋啲泥喺度，得閒就攞嚟筆嚟種其他嘢。另外呢個咧，上次咧係種咗落去個種植球咧，已經有芽啦，喺中間嗰度啊，喺邊度？呢度中間呢個墩位啊，係劍蘭嚟噶，佢顏色好鮮豔噶，都係花嚟噶。身後呢幾棵咧就唔使點介紹啦，上次都介紹咗，其實都冇乜變化，係個葱咯生高咗咯，同埋呢一個係風信子，佢已經開完花謝咗，完成咗佢嘅使命啦。而家咧我就係養緊個根球，等佢吸收啲養分啦，光合作用，儲咗啲營養之後咧，當佢啲葉都枯晒嘅時候，我就會剪晒上面嗰一 part 啦，然後就等下年再開花啦。室內都有好多好靚嘅植物，呢盆咧係薄荷葉嚟嘅，係我超市買咗紮薄荷翻嚟咧，跟住將佢浸水生根咧，然之後種咗入嚟。隔離嗰個就九層塔啦，都生得越嚟越大啦。呢個呢就係番茄仔啊，車厘茄嚟㗎。你睇下，佢有花苞啦，呢啲就係花嚟㗎。等佢開咗花之後呢，授咗粉就會結果㗎啦，係超級期待啊！好，然後呢度呢個呢就係我上次我有冇介紹到呢？呢個係蒔蘿啊，雕草啊。呢個呢係我買翻嚟㗎，好抵啊！好似大概2蚊左右呢，就有6棵幼苗。咁我就買咗翻嚟呢，就一齊種晒落去呢個盤啦。隔離呢一紮呢係洋甘菊嚟嘅，記唔記得上次佢係喺個好細嘅盤，我將佢擺咗落呢度一齊種呢，佢而家生得好靚啊！收翻先，生得好茂盛啊！房呢個位呢，就有牛至啦，其實琴日好大風啊出邊，所以我就搬翻佢入室內嗰度啦。呢度都係辣椒啊、茄子啊、燈籠椒嘅地頭，呢個係燈籠椒，呢個係新種嘅墨西哥辣椒。喺食越南河嘅時候呢，佢俾咗啲墨西哥辣椒啦，咁我見到佢有啲核。咁我就攞埋嚟育苗啦，唔好嘥啦。隔離就係香茅，香茅都生得好好。香茅其實唔使點樣理佢呢，淨係俾水佢呢，佢就會自己生噶啦。好粗生嘅呢個，同埋越熱呢，佢會生得越靚嘅。呢個係 Parsley 啊，歐芹啊，生得好好啊！佢都哇，而家越嚟越長啦，啲頭髮要幫佢剪啊。隔離呢個呢係芫茜嚟㗎，呢個芫茜呢都生得唔錯。琴日我呢修剪過一下，然後將佢嗰個分支呢就隔離加多少少泥呢，令到佢企返直，咁啊靚仔啲。隔離呢個呢係魯冰花，有2棵，一棵呢就早啲發芽，呢棵係遲啲發芽，啱啱先發芽咋。好啦，室內嘅位置啦，百里香啊，呢個生到好正，我諗我要幫佢修剪下啦。隔離呢一個呢，就係生菜都生得好靚啦。咁呢2棵呢，我就種住先，我送俾人。呢個係薄荷啊，我喺我啲薄荷葉度分出嚟嘅。呢個係茄子，然後呢個就辣椒係我朋友送俾我嘅。
隔離嗰棵咧都係茄子嚟嘅，我就將佢養大啲咧，先種落去種植袋。下面呢度有萬壽菊啊！萬壽菊咧又係一個好粗生嘅花類，咁佢有好多好處嘅，可以增加啲植物嘅抵抗力啊！咁好啱同一啲茄類啊、茄子啊、番茄類啊一齊種，咁就可以令到嗰個植物生得更好啊！佢係一個好好嘅伴生植物嚟。然後隔離嗰個咧就係羽衣甘藍，羽衣甘藍咧都仲係好細棵。唉，呢個咧係我由種子種嘅士多啤梨，好似冇乜變化咁啊，種極都係咁嘅，我唔知點解。隔離呢個生菜就好靚咯，呢個都係牛至嚟噶。哇！咁快咧又過咗大概5日左右啦，你睇下個劍蘭咧，佢已經再生高咗啲啲啦。跟住有啲菜咧，我就拎咗出嚟啊，因為而家天氣都開始暖咧，又好太陽咧。咁我發現咧，將啲生菜同羽衣甘藍拎咗出嚟室外之後咧，佢生得仲靚，同埋生得仲快，所以我索性就長期擺出嚟啦。咁羽衣甘藍係特別明顯嘅，喺室內嘅時候咧，佢係生得好似好瘦弱、好慢咁樣啦。但係拎咗出嚟之後咧，佢生得好快，同埋咧個苗都壯咗。俾你睇下呢一棵，呢棵你睇呢棵好明顯。呢棵我只係咧前日咧將佢移植落呢個種植袋㗎咋。咁移植落去嗰一刻咧，都仲係好細細，又好似即係啲風吹下都好似就嚟歪咁樣啦。但係你睇下今日佢生得幾靚。好靚喎！佢真係中意凍噶喎，佢唔可以喺室內種噶喎，室內種係唔啱佢噶喎。咁隔離呢一個咧生菜都係喎，種咗落個種植袋咧都好靚仔噶。隔離嘅紅菜頭又大個咗啦，自動淋水器就俾生菜啊，俾佢哋。好天嘅時候咧，拎個薄荷出嚟咧，係種得仲好嘅。呢一個九層塔都係啊。隔離呢一個咧係牽牛花，其實我係咧諗緊放唔放棄佢嘅。曾經有一段時期，因為原本其實我係想買矮牽牛，但係我就唔小心買錯咗呢一個 Morning Glory 呢個係牽牛花，原來好唔同嘅，即係。如果普通嘅牽牛花咧，佢係躝藤咧可以生到好高，可以躝到成道閘、成道門都係。但係矮牽牛咧就係好似報春花咁，生嚟生去都係咧好矮，咁就唔會好高，咁開花又好靚。但係我已經買咗個種子同埋育咗苗咧，然後就好掙扎啦。究竟我應唔應該將佢移植呢？咁如果我移植嘅話呢，我又要俾好多空間去發展，同埋佢好食泥嘅，即係佢係好嘥泥啊、嘥水啊咁樣。咁但係我諗種植物同埋養寵物都係一樣啦。咁我照顧得佢嘅話，咁佢都係一個生命嚟噶嘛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啦，我就俾一個盤你，俾少少竹，我搭咗個咁樣嘅架。等你躝騰一下，睇下你可以生長到咩地步咯。隔離呢個呢係 Star Flowers 啊，呢個係新種噶。我喺 Dollarama 見到啲種子呢，好靚啦，跟住我又忍唔住呢，就買咗返嚟。咁啱啱呢，將個球根呢就放咗入個花盆嗰度啦。咁而家淋埋水呢，就等佢發芽啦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請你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如果你都中意種花種菜嘅話，歡迎你留言同我一齊交流下心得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其實今日出呢條片嘅原因呢，因為呢，我有個好朋友喺香港嚟咗溫哥華探我哋啊，所以我要陪佢去玩啦，去探索溫哥華啦。
咁啊冇乜時間咧去剪太多嘅太複雜嘅片，所以好快速咁咧就更新一下我嘅花園狀況咧，去攝咗呢個禮拜嘅片期啦。因為今年咧我 set 咗個目標咧，就係每個禮拜要出一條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達到目前為止，而家4月份咧，我都係冇 miss 過㗎。所以就算無論幾攰幾多嘢做，我都係要 fulfill 呢一個我自己 set 俾自己嘅目標啦。咁所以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片咧，請你都俾啲 comment 我啦，咁我又會有動力咧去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嘅。